大家好，我係 Sunny Wong HKBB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試玩一下公司嘅 AI 產品 AI Ping。AI Ping 可以用廣東話打電話俾你哋客人，同你做預約，約咗之後仲可以自動更新埋 B2B 嘅預約表。大家睇下，AI 識講廣東話，同你傾偈可以啊。幫你約埋時間都仲得啊！嚟啦，真係玩啦！嗱，我就約咗間美容公司聽日晏晝嘅，佢應該會用 AI Ping 嘅就打電話俾我，做翻個預約確認嘅。咁我哋而家等佢電話打嚟咯噃。喂，好，請問係咪 Sunny？係啊。我呢度係 AA Club。Sunny 想同你確認翻，你有個預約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嚟到？可以。好，我同你確認多一次預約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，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到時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就係咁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一個取消嘅個電話嚟啦。喂，你好，請問係咪 Sunny？係啊。我呢度係 AA Club。Sunny 想同你確認翻，你有個預約喺我哋 AA Beauty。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嚟到？哎呀，我唔得喎，有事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取消啊？嗯，好啊。你想取消個預約定改期？取消啊？我已經幫你取消咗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喺我哋 AA Beauty 鋪嘅預約。拜拜。拜拜。就係咁。今次試下改期，等個電話，電話嚟啦。喂，你好，請問係咪 Sunny？係啊。我呢度係 AA Club。Sunny 想同你確認翻，你有個預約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嚟到？哎呀，我唔得喎，可唔可以幫我改啊？想取消個預約定係改期？改期啊？好，你想改邊日呢？如果相同時間，你同我講邊個月邊日就可以；唔同時間就講埋上晝或者下晝幾點啊？10月31號下晝4點。好，我同你確認多一次預約，日期係嚟緊星期五10月31號下晝4點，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到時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咪都 OK 咧？嗱，今次俾少少變化佢，睇下佢反唔反應到。電話嚟啦。喂，你好，請問係咪 Sunny？係啊。我呢度係 AA Club。Sunny 想同你確認翻，你有個預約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嚟到？哎呀，我唔得喎，有啲事喎。唔緊要啊，你想取消個預約定係改期？哎呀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聽日得啊，我聽日可以啊。好，我同你確認多一次預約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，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到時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咪都幾醒咧？今次我哋再俾啲特別啲嘅答案，佢應該唔知我哋講乜嘅，但係我哋睇下佢有咩反應啊。我哋等佢點啊？個電話嚟啦。喂，你好，今日明 咁你點解有呢個電話嘅？AA Club，我哋有你電話，哦，明白。我呢度係 AA Club。Sunny 想同你確認翻，你有個預約喺我哋 AA Beauty 鋪，日期係聽日星期二10月28號下晝3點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嚟到？
我唔知喎。唔好意思，啱先冇聽清楚。如果可以嚟，請講 OK；唔可以嚟，請講取消或者改期。我唔肯定喎。唔好意思，啱先冇聽清楚。如果可以嚟，請講 OK；唔可以嚟，請講取消或者改期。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。唔好意思，收得唔清楚，我 WhatsApp 個信息俾你，你喺 WhatsApp 確認我啦。拜拜。係咪都 OK 啊？係咪都好好玩呢？如果你想玩嘅話，WhatsApp 我哋啊，留低公司名同聯絡，我哋會安排俾你試玩㗎。同埋，你真係冇諗過可以平到咁誇張。WhatsApp 我哋啦，拜拜。我最力去拼客，我唔使休息，我唔使食飯，我唔使放假，我唔會偷懶。我最力去拼客，我唔驚冇又怕，我冇包袱，我勤力唔會攰，我好勇敢。我最叻去拼客，我可以打電話，可以用 WhatsApp，可以 SMS，可以用 email。我最叻去拼客，發身做你同事，發身做你老闆，發身做你代言。我最叻去拼客。